Hello， 大家好，我係胡沙奇兔兔。又見啊！再見了。我中間。這都可以。哦，老街是這一條嗎？就是兩條都是。哦。啊，這條有房子擋住，剛好現在這個時間不會那麼曬。即係啊，我想問咧，呢啲單車我哋有冇得租㗎？U 幣嚟㗎嘛？但係我上次我去大稻埕嗰陣時咧，好似唔知咪要 Apps 咯，係要 Apps， 但係 Apps 係咪要一定要 PP 啊？本土人士啦，你 VPN 咗先再。唔係你啲遊客嘅咩？係咯，我就係呢啲遊客可以有用廣州遊卡喺內地租嘛。哦，廣州遊卡呢個好喎，啱機會試下。好正㗎喎 ，U 幣而家係有隻係電款嘅，我想玩嗰個。係啊。先走這邊啊，因為這邊吃的比較多，中午先吃好了。回來再買。等一下再買。對啊，回來再買，不然等下要去巴黎。對，這我們那邊沒有哦。海鹽奶蓋綠。我係淡水啊，曬到你燶啊！就係好想食飯啦，牛奶。呢間係貴嘅，但係有包裝。哦，係啊，對面㗎，我記得。喺前面嗰個斑馬線過咯。呢度嘛，呢度啊。我哋就去咗麻吉奶奶鮮奶麻糍嗰度輕食咗一下先嘅。對，這交給你，因為我來了。不是師母。買嘢都要啦。好啦，佢已經最大嗰個就佢幫你 cut 細咗，等你好搞啲噶啦。搭船有分，我搭到漁人碼頭，還有搭到巴黎。但係漁人碼頭好遠咯，不過百里近啲啊嘛。同埋百里我都睇住漁人碼頭同百里我都未去過。一搭船去呢個百里，呢個樣，呢個樣好冧吱吱。好大風啊！跟住好曬啊！嗌航拍啊！我想咁樣行咯，但係跟住啲人就係好矚目咁望住我，個定都係呢個唔尷尬，尷尬就自己人。我哋跟住喺百里道船頭小吃市集附近嗰度咧，就求其入咗去一間小店度食 lunch 嘅。跟住咧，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兩岸卡打車出租店度，租咗一架4人嘅電動車。係嘛？爸，不用我踩，兩個都不用踩吧？後邊沒有踩的。表弟夫話爽嘅，我哋齋拍嘅啫，3個喺後邊拍啊，3個角度。我嗰個喺上面啊，你唔知？我拍緊360喺度，毅航拍。你要衝一段會點啊？好難喎，呢度好窄喎，因為我先下坡啦，下坡啦，去。速度，速度，你一定要叫我速度。小仔想要速度。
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happy every day. Have fun with us, let's sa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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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It is my happy day, I want to sing it all the day. My best friends are always with me. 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happy every day. Have fun with us, let's say happy. 我哋喺柏利玩完電動單車之後呢，就搭翻船去翻淡水嗰邊，然之後我陪表姐同表姐夫佢哋買手信先嘅。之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83號嘅咖啡，咁啊坐低飲杯咖啡，邊等日落時間到。我哋睇完日落之後呢，就搭翻 MRT 出翻去劍潭站，再去咗士林夜市嗰邊。喺落去士林夜市地下美食街之前呢，就係見到有位靚女喺街頭度唱歌，咁啱佢就唱緊《海闊天空》，而且係廣東話添。咁我哋就企喺度聽咗一陣佢唱歌，之後就落咗去士林夜市地下美食街度 dinner 啦。My happy day, I want to sing it all the day. My best friends are always with me. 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happy every day. Have fun with us, let's sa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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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按讚、分享、開通知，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見，多謝觀看，拜拜。